喂，呢個給19歲的我呢，又上映喎，走去烏甸尼斯電影節嗰度上映喎。2023年公映嗰陣呢，因為被拍攝嗰啲女學生呢，佢唔同意、唔認同呢，好大爭議，於是乎呢，停止咗個上映。當其時呢，張婉婷同嗰個女仔阿玲咁講嘅：唔好意思，阿玲你開心翻啲啦，我哋而家唔做啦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咁去到而家2026年啦，佢而家又特別放映啦。咁你估張婉婷會講咩呢？佢應該就會咁樣講啦。阿玲唔好意思啊，我哋而家又做啦，你喊乜笨？但係而家又有啲爭議啊嘛。今次爭議又會唔會令到電影又冇得特別放映呢？咁我諗張婉婷又講：阿玲，我哋又唔做啦，你又可以再開心翻啲啦。跟住再過多幾年，去到2028年或者2031年佢又做，跟住佢又講啦：阿玲，我哋又再做啦。你而家會唔會又想喊翻呢？周而復始，搞到2047咧，終於咧忍唔住咧揾人咧就韞住阿張婉婷。咁你估張婉婷到時會點講？張婉婷佢到時就會講：阿玲，你原來唔中意我哋放映，你一開始講啊嘛，阿玲。